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日嘅娛樂快訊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個超級有趣嘅話題，就係女神配對計劃入邊嘅 Matthew 竟然被關嘉敏形容為 AI 升級，到底係咩意思呢？係咪真係好似機械人咁，定係其實佢有咩我哋睇唔到嘅一面？今日就等我哋一齊深入了解呢個 Matthew AI 升級日記，睇下佢點樣從被指機械人到而家嘅更新版本。首先，我哋要講翻呢件事嘅來龍去脈。喺最近一次訪問入邊，有記者問關嘉敏覺得佢同 Matthew 之間欠缺咗啲咩？嘉敏嘅回答真係好坦白，佢話呢，其實佢冇嘢爭，佢好好喎。雖然佢有啲 AI，但係佢個 AI 更新咗嘅，冇咁機械人。鏡頭後嘅佢係會比較人性化啲。咁大家一齊睇下 AI 模式之下嘅佢點形容其他參加者嘅拍拖活動先，真係好爆笑。1週年嘅時候，我嗰陣係由同佢拍拖嘅第一日，我就買咗本簿。咁咧，我每一日咧就會如果嗰日我哋如果睇戲咁，我就會將戲飛黐落去啦。咁如果唔係睇戲嘅，咁可能係我哋 send message 嗰日冇見嘅，咁我就會將嗰日我覺得最有趣嘅對話 print 出嚟就黐落嗰本簿度，跟住寫句話。咁然之後就持續咗365日，喺1週年嗰日就成本簿咁送俾佢啦。呢個就係記錄咗我哋由相識去到而家我哋1週年啦嘅一個禮物。呢個應該好咯。你用記事簿嚟形容成件事唔浪漫啫，形容 Matthew 做浪漫破壞者啊！就係咁啦 ，Matthew 咧就變成咗浪漫破壞者啦。佢一發不可收拾咁破壞晒所有求愛勇者嘅活動噶。喺琴行練鋼琴啊，公里琴行咁樣咯。開眼。Halloween 啦，睇就知。我可以介紹為不完全 4D 日本探索之旅。係。直頭好似個 vlog 咁啫嘛。嚇！可以形容下。cosplay 個動漫節咯，會展都有啦。咪笑叉茶咯，咪一茶毛咯。立即訂閱我哋頻道，記得撳鐘仔，第一時間知道娛樂大小事。好得意啊！你自己接㗎？啊，因為咧，我知你唔係好中意食甜品嘅，但係咧，我又都想俾啲甜你。唔係好似小學生嗰啲揾啲嘢接下咯，接飛機差唔多啫嘛，接花。Parsley 啦，呢個係一個酸瓜啦。酸瓜好中意食酸瓜嘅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首先就將佢車落去個牛肉度。就咁車落去得。就咁車落去得㗎。唔係就咁拎嚿肉出嚟都冇整。我哋就撈啦。好簡單就整咗一個牛肉塔塔。冇煮過。睇完 Matthew 點破壞晒啲浪漫，不如你試下講個故仔，令到個女仔瞓啊！從前咧就有隻小豬啦，又係咁突然間咧就想學會計喎，咁咧學會計之後咧就好難，佢覺得哇好複雜喎會計，點解咧？其實都係 debit credit 啫，咁 debit credit 點解咁複雜咧？因為佢分唔到咩係 asset， 咩係 liability。等等叫你講瞓前古仔，你竟然可以教書睇下卡文悶到，等我哋2倍速睇。咩 equity？ 咁咧，其實 asset 咧就即係資產。咁 once 咧，你 identify 到咧任何嘅嘢係 asset 嘅話咧 ，debit 咧就係一個 increase，credit 就係下跌。咁啊，其實相反嚟講咧 ，liability 同 equity 咧就係調翻轉啦。好明顯咧，就係 credit 咧就會向上啦 ，equity 都係。咁咧，小豬又開始明白咧，會計嘅 basic concept 咧係由 debit credit 開始嘅啦。算啦，唔講瞓前古仔啦，不如俾你問一個問題啊！我都估到你想問乜喎，你問啦。我都問。我想走啊！唔係，我見到咧好多人都係由其他人再轉組啦。有冇人係揀咗卡文，就係轉咗其他組咧？你見到嘅，即係喂，佢咁講嘢，即係點啊？即係你話唔係，即係嗱，我知道我嗰組
阿細 John 同 Andy 都唔係啦，咁即係冇啦。咁有冇其他人係？係嗱，你而家講，你講翻。唔係有冇人入圍第一個揀係揀卡文？我想問揀係你要同翻卡文講，其實咧喺呢一組咧入邊咧得你一個係一開始就揀卡文。一直都 sell 佢 sell 唔出啊，大佬啊！我要 sell 佢 sell 唔出。好似有3個字形容㗎喎，係嘛？係咩啊？咩啊？冇嘢啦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唔好咁黐線啦！毅力過人嘅 Matthew 並冇因為被拒絕而氣餒，節目完結後仍然繼續追求卡文。我依然個 first priority 啦，都係卡文，由始至終都冇變過㗎。立即訂閱我哋頻道，記得撳鐘仔，第一時間知道娛樂大小事。卡文狠下心腸，決定兩個都唔揀，令付出100%真心嘅 Matthew感到萬分痛心。一個對的人錯嘅時間，同埋一個錯的人對嘅時間。但故事並冇就此結束。AI Matthew 升級咗，竟然主動送花俾卡文。話說咧，咁啊有一日喎，咁阿 Matthew 就問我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哋嘅地址係喺邊度嚟㗎？哇，咁更新咗又，花好靚咧，我拎出嚟先。跟住佢就拎住嗰張卡啦，然之後佢望住，原來係你送㗎，哇，好 surprise 啊！好 surprise 啊，真係，多謝，好靚，係我中意嘅色啊。Matthew 喺最新嘅直播入邊，終於全面展現咗佢嘅升級。喺正式入場前問家情直播電台地址，仲送咗卡文最中意嘅顏色花，完全出乎卡文意料。佢喺全程抱住花，衷心大讚 Matthew 嘅改變，真係令人感到好驚喜。卡文對於呢個驚喜有一個完全想唔到嘅反應，已經話俾我哋知 Matthew 之前真係冇顯示過呢一面，而且佢全程都抱住束花，呢個身體語言好明顯，代表佢真係欣賞呢份心意。我覺得 Matthew 可能一直都想做呢啲浪漫舉動，但係佢需要一個適當嘅時刻同信心先會執行。最後，我想話 Matthew 呢個故事其實好鼓舞人心，佢證明咗即使你開始得慢，即使人哋最初低估你，你都可以通過真正嘅努力同自我改善嚟扭轉局面。佢嘅人工智慧升級其實就係一個關於學習同成長嘅故事。我覺得好多觀眾都可以認同呢種經歷個被誤解或者被忽視嘅感覺。但係通過堅持同自我反思，你可以解鎖你嘅潛力。咁你點睇 Matthew 呢個戲劇性轉變呢？佢同卡文會唔會有進一步發展？我個人覺得 Matthew 而家先至展示出佢真正嘅潛力。呢個人工智慧終於學會咗點樣做人。記得喺留言區話俾我哋知你哋嘅睇法。如果中意呢個深入分析，記得按讚同訂閱。我哋會繼續跟進Matthew 嘅升級之旅同埋女神配對計劃嘅所有最新發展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